歡迎大家嚟到 Vinamilk Hong Kong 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次仍然係介紹 Nico 呢隻牌子，而今次所介紹嘅產品呢，係俾1歲以上嘅成貓食用嘅濕糧嚟嘅。喂，馬菲店長，你做乜突然間出現嘅？我知你好想食，但係我哋喺度拍緊片噶，咁樣會阻住啲觀眾睇片噶，你知唔知噶？而今次介紹呢個系列呢，係成貓嘅肉汁系列，佢有好高嘅水分喺裏邊啦，同埋有一啲肉絲喺裏邊，係俾成貓呢有多啲嘢可以去咬嘅，因為佢哋牙齒發育健全啦。而營養方面呢，喂，而家又輪到拉拉點樣出現啊？你可唔可以讓翻俾我啊？哦，仲坐低俾個 pat pat 我添。呢個眼神有啲鬱悶喎，有啲嘢想表達喎。不過呢，我通常都係咁噶啦。如果將啲濕糧攞出嚟喺屋企嘅話呢，佢哋係好想快啲開，我哋快啲俾佢食，所以呢，就會喺我哋面前走嚟走去。咁啊，各位觀眾請見諒兩位店長啊。到翻產品介紹啦，攞出嚟嘅時候呢，大家都會見到佢哋都係70 gram。馬菲又出現啦，不過我唔理啦，我照講啦。咁喺呢個肉汁方面呢，佢哋係有呢個維他命 E 啦，幫助毛髮嘅發展啦；有 taurine 牛磺酸，咁啊繼續幫助貓貓嘅腦部同眼睛嘅發展嘅。而有另一樣嘢比較重要嘅就係益生元啊 ，prebiotics， 佢哋就係益生菌嘅食物，咁有助於佢哋嘅腸道健康咧，同埋排泄係正常嘅。又到咗要打開呢一個濕糧包俾兩位店長品嚐嘅時間啦。當我哋打開之後呢，滗出嚟呢，嗱，大家見到佢個水分含量係非常之高嘅，同埋上面呢係有一啲肉絲俾成貓去咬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呢，其實都幾似我哋人食嘅碗仔翅啊。乜乜呀？等咗好耐啦，你見唔到我新犀利啦，仲要唔好等啊？等咗好耐啦喎！一聽到拉拉店長嗌得咁溫柔，我就要即刻攞出嚟啦。睇我兩位千金食得幾開心，又係時候享受下啲喳喳聲啦。而今次呢個系列呢，係總共有5款口味嘅。喂，拉拉店長又入鏡？哦，你咬住啲咩啊？哇，即刻走！拉拉就係咁噶啦，跳脫但係好可愛。咁今次呢5款口味呢，分別有吞拿魚啦、吞拿魚加雞肉、吞拿魚加蟹柳、吞拿魚加鯛魚，同埋吞拿魚加蝦加扇貝。而頭先兩位店長食嘅呢，就係吞拿魚加鯛魚啦。至於我哋嘅網頁呢，係有齊晒我哋嘅產品介紹嘅，只要大家 click 落去貓糧呢個位置，咁我哋第一頁呢就會有 Nico 嘅牌子，而喺第一個選項呢，就係 Nico 肉汁呢一隻濕糧啦，而有列明晒口味，大家可以喺網站自助落單噶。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video 同埋 channel， 而喺描述欄裏邊呢，亦都有我哋嘅網址同 IG， 記住 click 入去睇下，多謝大家。